好，呢個138蚊嘅套餐已經上齊。哇！你哋嶺南海晏樓齋呢個滷水拼盤就要780，呢個酸湯牛肉又450，呢啲圍台先138。另外呢兩個餸係我哋新品團購4選2，68蚊可以同套餐疊加使用。咁都抵啊！兩個套餐加埋先2嚿水左右擺酒咁咯喎。係啊，都好抵食㗎。我話佢係我哋大海珠為數唔多連續7年美其林，出品精緻，價格又唔貴嘅大酒樓，喺革新路同濱江都有分店嘅嶺南海晏樓，應該冇人反對啦吧？你睇下飯點時間，本地叔叔阿姨有幾多，你就睇得出佢究竟有幾打得啦。而家佢哋仲上咗好多好抵食嘅團購啊！138蚊嘅套餐咧，有佢哋招牌嘅白鹵水鵝肝掌翼拼盤。佢哋呢度嘅白鹵水鵝肝咧係好出名嘅，以前我喺濱江就成日食噶啦。佢哋用牛奶同埋酒充分咁樣醃過之後咧，個鵝肝真係雪糕咁口感，你係一啲鵝肝嗰種騷味都冇啊！你真係感覺到自己好似食雪糕咁噶，係咪雪糕嚟㗎？紅酒鵝肝都係佢哋用手工用紅酒經過充分嘅醃製，招牌嚟㗎，冇得彈啊！之後就係一個酸湯肥牛，酸甜度啱啱好，牛肉嫩滑，唔係好辣，老港口味。一個嫩滑入味嘅豆腐煲，上湯時蔬，白飯茶位包晒，人多直接衝埋佢哋新品拼盤4選2嘅團購，風山水起撈雞性價比好高，鍋巴牛肉香脆特別，仲有呢個燉湯啊19個9，齋呢個雪蓮菌你自己買翻嚟都唔止啦。反正呢幾日天氣好，一家大細出門聚餐一定要團翻個套餐磅磅山，食埋呢餐先減肥。喂，好似唔記得點關注喎。